日咧有個好靚仔嘅人生日，所以我揾咗一紮好靚女嚟推蛋糕俾佢。嗱，炒落去係大，我導演嚟㗎，大面啦，大面啦，大面啦，大面。OK，喂，好靚就得㗎啦，整個好靚嘅樣，好。靚啊靚，靚啊靚，驚啊靚！一陣間邊個負責攞香檳嘅？香檳推蛋糕嘅推蛋糕。我攞香檳。好，你攞香檳。一睇就知你死撞鬼。我要潛意識。唔好制，嚟，你睇下我塊面紅咗。佢哋未食已經先興奮啊！我想食啊！未食已經。你睇下個酒鬼放出嚟啲酒咧，火雞。火雞高，開始。我冇咗。所有兄弟姊妹全部都健健康康，事業順順利利。2025年得到好多好好嘅能量。多謝老闆，我仲要特別又要多謝 Mandy。因為我見到 Mandy 咧，佢由第一日簽我，由第一年咧俾人話笑佢話點解要簽我翻嚟，話會失禮佢，咁但係不過佢都一直咧就即係都係對我都係不離不棄。咁我希望我終有一日咧，佢會覺得簽你翻嚟係啱嘅一個決定。好嘢！大吉大利，大紅大紫，事事順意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飲咗呢一杯香檳嘅人咧，真係大紅大紫啊！大紅大紫啊，飲晒啲大紅大紫，細個班知唔知啊？大紅大紫，喂，唔好蝕底啊喂！好睇啊！多謝。叫我攞老闆封利是出嚟睇下有幾多，老闆封一封利是俾佢啊！幾耐咩？我邊度等你啊？究竟係幾多咧？係咩？哇，好滴滴嘅喎！哇，咁多！見者冇份啦呢度，見者冇份啦呢啲喺度。唔好話俾老闆知，我哋唔係兜唔通㗎，佢係錫我俾我㗎咋。係啊，唔好話俾老闆知，我哋分裝啊！好。